啱做完架 GR86某一個部分嘅位置，覺得自己都整得 OK 嘅，同大家分享下。睇下啲位得唔得？感覺上嘅 finishing 好似 OK 喎。咦？唔係喎，等陣先，呢邊好似未貼嘅喎。唔好意思啊，啱呢邊咧原來係未貼嘅，但係大家睇翻嗰邊係有貼嘅先。好，再嚟個，俾大家睇下呢邊先。覺得啲收邊效果點樣呢？ OK 嘛？其實究竟呢邊有冇貼到嘅咧？其實呢邊係咪都係冇貼到嘅咧？你哋覺得咧？好啦，開估。其實呢邊係有貼到嘅。見唔見到呢度未收晒邊啊？特登留返畀你哋睇嘅，真係貼緊嘅，未收晒邊嘅。喂，睇住咁多先，下次見，我要努力工作啦，拜拜。